度咧就係廣東道1號功德林啊。呢間係食齋嘅素食。今晚係嚟呢度食晚餐，我哋人客都坐咗80%。嗱，我哋今晚第一個送嚟咧就係呢個菠蘿咕嚕肉啊，係齋嘅。咁咧就跟住咧嚟咩咧？嚟呢個係雜錦拼盤啊！啊，樣樣都有啲嘅。咁啊，呢個雜錦拼盤咧，之前我哋都食過嘅。咁咧都 OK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啲蛋白啊，即係呢個餸係有啲蛋白撈埋落去嘅。咁咧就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嗰啲齋嘅鵝卷啊。咁咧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即係煲仔飯啦。咁啊鱔片煲仔飯又係齋嘅。咁啊都幾香口嘅呢一個。咁啊另外呢個咧撈麵啊，咁啊過年多數叫呢個啊。呢一個咧就襟撈啊，即係樣樣都有嘅雜錦撈麵。咁啊任你自己調咩味都得。咁我哋又叫咗呢個啦。咁都今日啲餐都食完。呢度咧就地下個大堂。咁我哋而家落到食完飯，食咗1100蚊呢一餐。咁咧就攞車，咁啊直接出車，咁啊自動同你計咗幾多錢㗎啦，入到嚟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